巴閉。你叻咪死快啲咯。因為佢中意阿米喎，咁啱。唱歌啊嘛，阿米唱歌啊嘛，啊做中人啊嘛。你係呢啲先揾到女人㗎嘛，你大家都唔識，冇興趣咁，點大家會識啫？誒唱歌係聲，大家大家唱下咪唱啲感情咯。你好似你玩社交舞都係㗎。係啊。社交舞最衰添啊！咁你現金整翻件，你整翻件嘅，早啊你整啦，人哋後生嗰陣時。社交舞。現金舞啊，成日都跳㗎，金舞，金成日跳舞嘅。哇！佢嗰時喺咩喺新年米行嗰時都好多人追佢啦，冇興趣啊嘛，好似話齋嚇。阿江仔學冇興趣，對人冇興趣，係咪唔好咁啱揀正啊？唔係嘅，阿江唔係好似佢揀正睇人眼緣嘅。關事嘅，冇興趣就冇興趣啦，有乜鬼緣啦？眼緣啊真係。眼冤啊，所以唉都唔揾啊咁啊唔係啊，阿現金都個樣都好靚㗎。係啊，嗰陣時後身材又生時。好厚，喂，攞一條布俾我，呢條乾淨嘅，全部拎走香啦。噴噴嘅，呢個香噴噴就洗咗啦。香噴噴嘅，抹面啊，叫你，香噴噴啊！香噴噴啊嘛，香噴噴。有冇香水灑咗兩滴落去啊？唉，終於洗啦！即係過咗幾廿歲人揾嘅後生人。現金有錢有樓，乜都好啦嚇。啲人啊肥仔都追咗佢幾年啦，邊間時都冇興趣。少食啦，少食都有冇興趣？邊個肥仔？有時有肥仔。阿林哥食晒個。圍整嗰度嗰有人嗰陣有樓有剩嗰陣啲都有幾得啦。後生嘅咧有人追啦。冇搞咁多嘢。阿米都有人追嘅。米又唔係好靚仔。手硬猛係啊，佢氹到你就得啦，乜食得佢有靚女仔。阿米啊！阿米呢就粵曲嚟嘅。阿米啊，雖然佢唱嘅喎，佢就好少同啲團員傾偈啫，佢話。唔係睇個樣都唔係好多嘴啊。多嘴㗎，打麻雀唔出聲唔關事啊，你睇下佢知道。冇嘢講嘅，打麻雀沉住氣咁。輸輸啊咁，贏係咁嘅佢冇。跟住有性格。又做賣書啊，可能以前揾佢賣書。係啊，你讀中學未？但係認唔到個樣啊，好似唔係好過呢個樣。屌人唔係你買呢一塊，會晒暑假就去玩翻嚟。有揾個男佢人執水。佢唔係企喺度賣書。嗰個兩啊，嗰個大隻兩，嗰個大隻兩。佢係中學嗰陣時佢係佢坐入邊嘅。佢係唔係代表呢間書局就去學校推銷啲書。哦，佢走去學校嗰啲啊。咁樣嘅。用我哋呢間公司嘅室天地行啊，天地課行。本係咁樣，佢間學校推銷嘅。但係天地行出版都少啲喎，啲學校都用得少喎，啲人用得少。少啫，佢有啲代理啲英文書㗎嘛，咁嗰啲都係。咁佢冇啲學校。你見啊排隊排到幾緊要嗰陣時啊，響嗰度。而家冇人買書啦，而家電子書多啲人買。唔使買，而家冇人唔使冇人買。以前咪成日。係啊，話嗰度寄去係嘛？又冇書冇得上台又咁成日。嗰座咩大廈新興大廈啊嘛。係啊，我去過啦。嗰個女婿啊，宅仔啊賣鬼咗嗰笪地方。咁阿米有冇試過當值喺度啊？有冇試過？冇嘅。係你唔見咗冇呢個阿米咁樣。佢個職務就係推銷啫嘛。即係做行街嗰啲。銷售員。行街。今日行到咁手，好幾都唔該行到。都唔係嘅，個身材都係咁上下。咁佢啲學校咪好熟，周圍行。梗係咩中學知道晒啦。梗係熟啦。可能佢何文田最熟啊，蔡公埔嗰啲全部識晒，因為嗰度近啊嘛，識由尖旺。係啊。最易推銷啊！最易推銷係最易中學。係做。最易推銷係張醫生對面，最易中學關事到啦，嗰對面啫嘛，燒。所以佢都買好多書㗎，今日走去佢嗰度睇啊，又買金庸小說，又買骨子過你，嚇骨子過你。係啦，骨子過去。你俾啲。冇錯。我瀟灑啲啦。自己賺自己。咁執着咯。咁執着。你話去打牌，我又陪你打牌；去旅行又陪你飲茶，我冇乜所謂嘅。我唔係斯文嘅。係嘛？我又冇乜介。你俾啲喎。你哋食
使乜執着啫？瞓覺。你話姑丈你肥，點會你肥啊？如果你阿舅母以前話我唔話咩啊？阿哥係好舐啡㗎，人口舊㗎，佢係啊姨婆啦，你阿舅母係啊，喂係有啲之後睡衣同佢拖埋，你真係哇真係。媽姨婆係咁先啲，同佢扮㗎，同佢扮先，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舅母都好招積㗎，你唔好話睇佢40歲啫。如果唔係佢有咁靚啊，有咁好翻企你啊！阿姨婆企你真係咁靚，人哋生得咁靚，唔係咁靚啦，姑丈我。影到係姨婆嘅。一條牛仔褲啊！哇，幾廿歲仲着條牛仔褲，我心諗話哎呀，真係你咁摩登做乜啊？次次去飲又即係長衫馬褂。西裝喎。唔係啊，長衫馬褂。嗰啲喎。唉，真係周身濕乸喎，咁好，你真係着長衫馬褂。一世係咁啊，好靚仔嘅話，自然同我講。唔係，我舅母係招積啲嘅，我舅母。係佢係好靚仔，不過唔係。咁你個細佬咧？佢唔係帶你執啲嘢俾骨子啊嘛。你細佬出去舐唔舐肥啦？成個黑。誒唔想講。博流啊！你話喺公司咧，嗱你見到佬啲嘢執到屋企嘅，佢一張單唔見咗啦，揾2日都未揾得到嘅。我啲嘢好亂，但係你一講亂中有序係嘛？嚇，亂中有序我知道係即係所以嗰陣時啲合理咧就最亂嘅，俾阿貴睇到，哇點咁亂嘅？哇！嗰隻凳下邊啊，喂，隻腳擺住但係你又有秩序，多嘢。亂得嚟咯。啊，佢知道啲嘢我知道喺邊度啊嘛。嗰幅相我。後來你走咗話，我都舒服曬，成面空曬，嗰個嘢到啊，伸唔到隻腳落去啊，邊度咁多啊？一定要經過個位阿貴嗬，阿生定阿貴嗰個經過。阿貴又冇所謂，阿貴又就阿貴又好啲。真係抵得嘅，不過阿心睇到俾阿心睇到。好亂啊！真係，你個人啊，阿佬啲嘢係好齊整啊！好齊整，我見到。一張單唔見啦，揾2日都未使啊，整一個唔花咁啊，咁啊死啦！你齊整揾唔到啲單，咁啊死啦，急死啲黃小姐都話㗎，佢係好齊整嗰啲嘢，但你啲單時時就遺失，有時我打又唔記得落，係嘛？唔記得落我打啊！嗰日咪同佢車一車紙巾去沙田紅茶咯。嚇？係啊！人哋落咗3斤2袋嗰啲，你唔記得咗落？冇啊！冇紙巾落，即住我同佢車埋，好在有餐食喎。打俾個經理，招呼佢2個食餐嘢啦。咁我哋好經濟啫，菠蘿油啊、紅豆冰嘢都唔會掉嘛。反而你舅父就斯文啲，手巾仔幾10蚊一條，50蚊條啊！50蚊條10蚊啊！我個舅父真係啊！我而家用緊啲都係佢啲手巾嚟啫嘛。50蚊係點解爛鬼手巾50蚊條，俾人都冇人要，船長話我唔要。同埋成日買埋啲重複嘢。重複性嘅嘢，即係中意咪買即係咯。可能一個款有幾顏色色嘅，又唔用啊，繼續東叉叉都唔到幾多買，鬼多東喎嗰啲叉，都係。佢買到好貴喎，啲孖人牌，即係阿老都執咗佢啲嘢啊，攞咗出嚟，嗰啲孖人牌啊，好貴㗎，即係好多佢就買啲貴嘢，有刀有叉，3但係把佢捨得買喎。最中意魚畫，花樽啊嗰啲。 3000蚊個花樽都係火燉魚畫，中米4000蚊啊嗰個啊，跌爛咗嗰個鋸咗佢咧又賴我。你嗰個大風啊，你哋啊嗰啲槍啊，唔係賴你，佢即係風又大咁啱啱風係，佢又擺得高，佢又擺得高，撲埋去，啱啱推位咗落去。梗係有幾有問題你先買。我就話而家唔係佢整爛嘅，啲風吹咗啫。如果唔係唔係嗰陣時咧，又唔係擺地下，擺個台上高啊，正常係擺地下嗰啲唔好擺，嗰陣時嘅位係吹口係，吹開嗰隻槍幾大風啊！同埋唔適宜咧，以前係擺呢個台上面嘅啫，就唔應該唔擺呢咁高嘅，擺翻個可能有個窿地下嘅係啦，應該擺因為高啊嘛，你高啊嘛，整咗嘅。 4000啊？咁咪鋸咯，鋸咗4000蚊啊！買親都幾千㗎。啊，咁你鬼咗你啊嚇？濕咗啊，鋸咗佢啊，佢俾咗人攞整咗啊！喂，你知唔知二娃花樽有啲鋸咗個嘴啊？我都睇過啦。鋸咗佢叫阿佬啊，阿佬整鋸嘅。佢都幾好啊！唔係佢話，你問你。收尾皮下攞咗去。收尾啊！誒俾佢啦，皮下攞咗去。我問你有冇花樽啊？我哋即係多年啦，冇個費事買，問下攞啊咁啊！你下把口啊攞咗啦，嘥鬼啊！收嗰隻啊！諗佢咁做啦。誒俾鬼個嗰個一還5蚊多。咁啊，俾咗咯，嗰個俾咗佢啦，唔知有冇打爛啊？我話冇咁多俾你㗎，你打爛你個事又，佢話唔使買啊，
佢睺到你哋有嘢㗎啦。我喺公司都攞到個花樽咁高啊！嗰個師傅做冷氣嘅，人哋唔要啦，做冷氣嗰啲就執咗翻。你攞去揾我。準備啊，打住佢啊！我唔好意思啊，俾一封利是你，我話唔使你。有掉啊嘛，出去順便。話事出去。有分嗰啲啊？點啊？真係留翻六仔咯，不過你等幾多包都好，真係佢真係一次。係啊，一次。係啊。所以我有時我係等一包，跟住啲咪等一次。即係一日就抌一次嘅啫。儲一次啫。咁係嘅，唔通你留翻幾包去抌？係有啲人係等幾包㗎。即係話，即係你抌幾包咁咪攞幾分就唔啱啊嘛。都係唔啱嘅。即係等於你一次就算啦嚇。你一係冇理由食幾包可垃圾㗎嘛。等住啊！你之前食埋一嚿嘢去。買一包你未做都掂啦，做掂啦。冇水啊，咪你冇水。佢算快手㗎啦，洗碗快手，都未洗。佢算快手啊，洗得。乾唔乾淨唔知啊。你食嗰陣乾唔乾淨？我冇玩底嘅我。佢呢樣嘢。喂，邊個要水煲水？呢樣嘢係執得好靚喎。喂，攞杯嚟。攞杯啦，你嗰個杯咧，買隻裝埋佢啊。冇得揀擇。好快脆啊！呢一杯啊。屋企我要揀。仲有冇啊？哥都倒埋俾你先，唔好成日飲凍水啊！仲有冇啊？你要唔要啊？我唔飲。你食西瓜食凍水啊？唔係啊，煲水啊，順便。你煲啦。我今買煲水。買西瓜真係凍水啊！你有冇玩西瓜？凍水㗎。差邊度啊？睇個窿喺邊，呢個差邊度到個我先睇我從邊嘅後面啦，係嘛？剛剛睇啊。執到骨。乾仔先睇啊！乾仔睇下。有冇搞啊？又要食西瓜，好你食啊嘛，細佬。飽啊！飽都唔怕，水嚟啫。如果話我哋食到咁多嘢，揾日只得包佢先買張台先整。打飛機。唔係喎，我哋真係啲嘢好企理喎又。你冇嘢我執㗎，佢唔識得執啊個個都。賺你好嘢咯，大還大，細還細咯，我哋都食。佢唔係啊，歸來。食嘢唔好噴啊！食嘢唔好講嘢。如果唔係一攞翻嚟成堆垃圾咁啊！咁我哋慢慢砌咗佢啊，阿蘭砌啫又。喂，對，衫咁唔執好啲嘢嘅。出邊裝修出邊。唉，係啦，整咁埋。多塵嘅裏邊出邊。你睇唔睇到窗門啊？你開門睇下啦。佢同你封啊。政府啊嘛。係咯。冇整啊啲。我就嘅廖太嗰度又。消防條例啊！消防條例啊！廖太嗰度唔搞法。咁係啊！如果唔係咁啊，真係成屋都係塵啊！俾佢吹埋。我哋嗰度閂晒窗都唔知幾多塵。爆你執都好舊嘅地方。唔係好飽水啊！真係。多水啊！好飽啊！食一個西瓜啊！好多水啊！呢啲西瓜好多水。唔怪得好手勢咯，不過好甜。嗱，佢一陣間搭翻啲巴士翻去得㗎。唔啱啊！佢唔啱啊！咩巴士啊？梗係巴士翻到屋企啊！大表嗰度大水坑89號 D 咯。我知係呢度啊！我係地鐵下邊。係啊！我記錯咗，即係搭地鐵搭到去鑽石山啊！地鐵都啱。即係鑽石山轉啊！我哋去到都得。你搭巴士就有位坐啊嘛。巴士啊有位坐。巴士有位坐。巴士冇位坐。地鐵又冇位坐啊！又要轉車麻煩咧，地鐵。巴士一程去到嗰度。巴士喎，好快啊！哦，係啊，咁啊夾。半個鐘啊，去到㗎啦。係。經沙田醫院一鏟落就。係啊，嗰架。有89號 D 啊嘛。係而家我 D 又得，C 又得。係啊。兩架好有邊部搭邊部啦，挨近旁邊啫嘛。我知嗰度。快過搭呢個地下。梗係啦，地鐵要轉。我唔記得喎，有架。鑽石山。我哋一齊搭。咩啊？搭。你睇住啲嘢，攞開啲嘢先嚇。你搭咩？搭巴士啊？巴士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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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話大家知道巴士，如果你有搭我哋咪搭巴士，就一係巴士，一係一係手機，地鐵一係就地鐵係啊，得呢兩樣嘅啫，我得呢兩樣。冇第三。梗係地鐵我呢樣啊，真係地鐵快。路機壓啦，得到佢咪站都冇理嗰啲車咁快。啊，顧住客你係咪要呢個？咩啊？呢個。低開佢先啦，啱先講啦。等到啦。誒，你攞啊。俾阿老低開啫。我叫你阿佬做就要乜鬼嘢啊？多嘢。攞個嘢袋俾佢啦，你真係你揾個嘢袋俾佢啦。攞嚟擺幾靚如果㗎。得嘅你咪插條線用咯。唔係你翻先啦，你翻先。我哋都要買一個啊！如果唔係嘥咗個電話。唔係啊，你佢呢個壞咗，唔使整好你留翻自己用啦。整咗先啦。你都要揾個袋俾人哋啦，就咁俾人哋。嗰度咪有袋。人哋知啊！我做緊嘢啊，大佬。搞掂先屌你老味，你一樣買一樣啊嘛！你真係啊，做嘢喎，你真係。我梗係我又話醒又叫我做，咁我點啊？你睇都睇到啦。你攞埋人啊，整埋俾人啊嘛。得唔得啊？星期一唔係話唔夠報紙流晒汁。哦，係。唔係啊，擺幾靚嘅裝飾㗎。幾靚啊！我擺佢屋企。你咪整埋佢，整你幫我整啊，整完攞翻嚟，唔好講咁多嘢啦，唉，又講咁多廢話。你要就要，唔要就唔要，講完。佢成日。我哋好快㗎講嘢。乜佢都話唔要嘅，錢佢要啦啊！你如果係得嘅俾你用，你又咦我冇，錢佢就要嘅，乜佢都話唔要嘅。買整咗先啦，還是都係佬幾叻嘅，佢真係好靚。同阿佬個老婆一樣啊！你買多件嘢翻嚟都鬧嘅，唔準買嘢嘅。不過好心機㗎，我覺得阿佬好心機。等埋。哎呀，佢乜都識整喎，又係咯，好心機㗎啦。今晚我同佢拆咗啊天花板啊4個喇叭呢度嚟啊，同佢拆。喂，一陣間食埋啲嘢抌埋。係咪你開咩啊？幾多嘢都係佢整。攞開把刀啦，企喺度，擠翻把刀啦，咁恐怖。哇！你咁咁恐怖仲你好恐怖講。咁驚啊！阿我蘭擠咗成晚啊！唔係阿蘭都係驚睇添啊，一刀又壞啊嘛，哎呀！個個講緊勞氣，好似阿可伯咁啊，又攞刀劈人㗎啦。知你坐監係嘛？你坐監啦。而家兩個都坐啊？唔知點樣啊？唔知啊，咁你睇開藥先啊。嚇？啊！拎個蛋糕出嚟啊！即係而家未講完下。河馬唔俾翻大陸，而家喺醫院，兩個都係醫院。兩個都係醫院。即係佢走咗都唔準爭，唔準翻大陸，即係唔準出境。哦，唔準出境，咁啊即係死得啦又係。包住個頭入去睇住啊！啊，咯咁衰啊，搞到打交添。先頭講到貴都咁好，唉真係。收流量啊嘛，兩個流量。電視啊、報紙啊咁啊，梗係攞呢啲新聞嚟做啦嘛。好靚喎又，好一出門口呢啲。嗰一陣又食啦。開唔開麻婆嗰啲先啊？唔好開啦，唔好。唔好搞咁多啦。今日唔係好熱啊嘛，25度啫嘛。唔係啊，冷氣我都開咗，再開埋把風扇唔夠啦。搞啦！不過可以開大啲冷氣。搞啦！不過好犀利㗎，佢一射落嚟好勁嘅。係咩咁犀利啊？如果開啊，開勁坐呢嘅。個位。係啊，坐呢個位唔坐得呢個位。體積係全屋啊嘛，呢條友仔坐兩坐即刻走都走唔切啊！呢個本來佢挨呢度整嘅，一開牙刷走都走唔切。頂唔順啊！頂都頂唔順。佢喺呢度坐喺度，咁我哋試喺度揼骨㗎嘛。哦，嗰張凳啊，按摩凳。嗯。我呢部機啊麻鬼煩啊，成日要撳住開着啊。點解揾唔揾到啊？有做咩冇啫？我要攞開，都話你要攞開啲嘢啦。你係咪長插？長插就嗰邊。你夠唔夠長？夠唔夠長？夠長啊！高清口呢度嘅，呢個高清喺呢邊。哦，得，我執開啲嘢先嚇，慢慢嚟，唔使急嚇。因為你都咁樣整兩整咧，我呢部嘢已經。你講得嚟啦，執完咯。所以我話我做都唔知做啲乜嘢，要做好多樣嘢。咁你本事咯。未成過嘅，仲喺度真係威水咁啊！你真係本事啊，真係。哇！真係威喎。唔係又快脆，又好手尾。威水係要咯。掹咗呢個。整得四正嘅有，係啊，好手尾差好遠㗎。鬆毛鬆翼㗎。四正嘅，可以坐呢度。有手尾，攞入去啦，阻住晒。又安全又有手尾，其實都係勞氣啲啫，嘢啲嘢。勞氣啲啫。唉，刪呢個，刪咗佢先。
遊戲邊個啲啫？啊，一陣間俾你啊，刪咗部機先。呢部嘢好鬼衰，壞鬼咗啊！你掹咗俾阿南整咗先啦。呢部嘢啊，一定要插落去啊！如果唔係開，即係搞唔掂啊！呢部嘢。係啊，壞咗啦，都係彎咗啦。彎咗咪抌咗佢咯。抌你啊！我都未抌佢啊！哇！嘥皮講埋啲廢話，全部嘢起晒咗啊！32G卡嗰啲吸晒嘢落去，啲相都黐。你整完未啊？阿南等緊你喎。而家得啦，佢唔出聲我點知啫㗎？呢個點樣？你想點樣？呢個放一個呢個放落嗰度。嗰個啊？係因為佢兩腳㗎嘛。啊！我知。放一個落呢啲款㗎。係係。哎呀，你又冇喎呢啲可能要呢個。要佢嗰個啊？係啊。冇啊！冇晒嗰啲啊！唔知點整嘅。佢唔知㗎，佢懵靜靜啊行開。佢懵靜靜㗎，佢都唔知嘅。我買嗰個咯，10蚊雞啊！呢個你自己揾隻尺啊！你又想睇？即係而家長插係咪？唔係啊，係咪長插呢個插蘇啊？咁我要拎開呢個啊嘛，俾你啊嘛，直情佢大晒㗎嘛而家。呢個係我㗎嘛，不嬲都。佢話你話長插就得㗎啦，長插我會識得整得好好如果你㗎啦。快嘢我幫你走先啦。唔使，誒食蛋糕先啊！食蛋糕食蛋糕。睇你食咪12點都未㗎。嚟。第日先搞佢啦。食蛋糕先。我哋10點就喺深圳添。 10點佢11點啊！個米就平啲咯。係咩？係啊，好靚㗎，呢啲好正嘅。呢個成個芒果芝士，芒果呢個芝士。得呀，我係唔識撳一樣嘅。有咩唔識嘅？呢個細唔知幾好啊！插唔識插嗰個芝士，一插就得啦。哎呀，唔好搞！部長。咩啊？嚟。又食？梗係啦。飽晒佢。食。芝士會流啲啊，呢個唔係芝士。都係芝士。朱古力啊！芝士。啊！誒，姑丈想咩？呢個芒果千層，呢個意大利芝士。呢個飽就。我知，但嗰個要開住呢對住呢個啊嘛，話俾佢聽，佢唔係好懵盛盛啊佢。食個細啲佢懵懵盛盛大啊。少。呢條咩啊？呢個曲奇芝士。你咪食呢啲啦，大嚿啲喎。哦，呢度全部都係芝士。20幾蚊嚿㗎呢啲，唔係少嘢㗎，唔係10皮㗎，20幾皮㗎，呢要幾百蚊㗎。喂，阿哥係你喺度啊？你應該你識喎。喂，我上咗個咩佢得唔得？嚇？咁我插翻落去要電先，佢好鬼衰呢部機啊，冇電得啊，衰咗。好用我食少啲飯啫咁。喂，我上咗佢睇一陣間我聽到，我唔識得撳乜鬼嘢，要我乜鬼嘢啊？你睇睇先，一陣間你睇睇啦。你唔係你好少嚟啊！你兩個，我啊唔識得上嗰啲。係啊，佢又掛住佢自己嗰啲嘢得上如果有人同我做嘢，我好舒服啊！我啊貼嚟玩嘅啊。佢而家佢整呢個唔關事，我呢個唔關事。幾隻鴨？我呢條線唔夠長啊，因為點解呢部死人嘢啊？冇咗插住咧，佢直情廢咗啊！佢有一個程式廢咗啊！一定要長開呢個先有得睇啊！係啊，好耐㗎啦，係啊，唔係佢廢咗，你而家你睇到㗎啦。我媽寫。佢有個程式就係唔插住就冇得睇啊！冇人叫你食咁高喎，我都唔敢食到咁高啲，我呢啲係我就得少。你食芒果啊？我唔知佢點樣搞啊！啲芒果啊？你啦，開呢個都麻鬼煩都得啦。㗎。好開，我覺得黑啊！黑要播 WiFi 喎，定係攞電線插嗰啲啊？直接電線。有冇嗰個咪佢嗰個貓棒咁樣開仔上面。近就直接插就快好多。直接插嗰啲就穩定超嗰啲。你自己揾喎，喺呢個袋。呢個係 WiFi。呢個唔係 WiFi 呢度，呢個，你夠唔夠長啊？唔夠又唔夠長。咪就係所以好撚煩㗎啦，又要做 WiFi 啊 WiFi 咪呢個咯。係即係你想無線嗰啲啊？係啊，無線都得㗎呢個。係咩？
如果唔得咧，就我哋拆出嚟攞出嚟咯。如果要嘅，唔係我要拆出嚟俾你。如果係就叫佢掹過嚟，點解搭喺呢度咪得。